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， 今日去試一間隱蔽嘅街坊小店。我諗有啲觀眾一睇到呢度附近嘅環境，已經知我想講邊間餐廳噶啦。冇錯啦，佢就係呢間美麗都餐廳。咁我諗住喺呢度附近嘅觀眾呢，應該都有試過呢間餐廳噶啦。如果冇嘅話唔緊要，咁佢個大街口呢，其實就係位於 Markham Road 同埋 Highway 7， 而正式嘅地址呢，就係8號 Washington Street。咁我問過幾位住喺呢度附近嘅朋友呢，佢都話呢間餐廳嘅 CP 值係幾高嘅，尤其是聽講話啲扒餐都好似話煎得唔錯添㗎。所以今日呢，本來就諗住帶埋太太嚟試啦，但係好可惜，原來佢仲係未開返堂食嘅，咁暫時淨係做外賣，所以就試唔到扒餐啦。喺餐牌方面咧，選擇係真係多到嚇死你嘅，由焗飯啊、湯粉麵啊、碟頭飯啊、和菜啊、扒餐啊，係真係乜嘢都有，應有盡有。咁而價錢方面咧，尤其是以今時今日 Highway 7嘅價位嚟講咧，我覺得佢係非常之合理噶啦。咁頭先就講過話試唔到佢哋嘅扒餐啦，所以就試咗佢哋嘅特價餐。咁我就揀咗一個焗豬扒飯啦，同埋一個中式嘅碟頭飯富貴花牛腩飯。特價餐嘅價錢咧，大概由899開始啦，咁大概去到12-13蚊都有嘅。每一份都係包湯包茶，而下午5點半過後咧就會再加1蚊。湯方面咧就有中湯同埋羅宋湯啦。嗰晚咧嘅中湯就係蘋果湯，湯裏邊咧就冇乜料頭噶啦，不過飲落去冇味精，同埋都算清甜嘅。而羅宋湯方面咧，裏邊亦都唔算多料頭嘅，不過有正常嘅蔬菜啦，例如一啲薯仔啊、椰菜、番茄、紅蘿蔔等等。雖然撩唔到有牛肉啦，但係都飲到有牛嘅香味嘅。同埋呢一個羅宋湯咧係帶辣嘅，整體上個味道都較得算唔錯，同埋都好天然，唔會話有太多嘅添加落去。首先上場嘅就有茄汁芝士焗豬扒飯啦。我講過呢一個係屬於佢哋嘅特價餐牌，我就唔係好記得，唔知係899定係999，係咁上下價錢噶啦。咁我因為5點半前嗌嘅，所以就唔使加1蚊。個豬扒飯就咁拎上手係非常之重手，又非常之多汁啦，跟住有好多芝士啦。開個蓋嘅時候呢，香噴噴，非常之正。豬扒每一塊都係咁上下大細同埋厚度嘅，有4塊左右。就咁用隻叉篤落去呢，係非常之腍身嘅。而喺飯底方面呢，就係用咗正常嘅蛋炒飯。就咁滗上嚟睇呢，蛋同飯嘅份量都係均勻啦，而每一粒呢都算係粒粒分明嘅。係時候試下佢塊豬扒啦。豬扒佢就係用咗有骨嗰個位啦，咁而篤落去呢，我頭先講過都係非常之厚身，亦都非常之腍身嘅。豬扒就炸過嘅，咁就有一層好薄嘅粉漿啦，而呢一層好薄嘅粉漿呢，就可以將啲茄汁黐住，所以食落去嘅時候呢，就唔會話汁還汁，豬扒還豬扒。佢哋採用嘅豬扒呢，有油香得嚟，亦都甘香，而食落口嘅時候呢，腍得嚟，亦都有翻肉質應該有嘅彈性。哇！我最中意就係呢啲咁嘅芝士啊，焗到又燶又脆又酥香，正啊！豬扒份量嚟計呢，佢真係一啲都唔算少噶啦，同埋真係好厚噶，你睇下幾鬼厚。雖然都唔係暫時我喺多倫多食過最好食嘅焗豬扒飯，但係呢，佢都係數一數二好食噶啦。另外就係正如頭先片頭所講啦，佢哋嘅 CP 值係非常之高，咁嘅價錢、咁嘅份量、咁嘅質素，我覺得係食得過嘅。跟住落嚟就係另一個特價餐，一個中式碟頭飯富貴花牛腩飯。咁富貴花牛腩飯顧名思義就係富貴花同埋牛腩啦，其實係一個幾家常小菜嘅一個碟頭飯嚟嘅。啲牛腩咧就咁篤落去都幾腍喎，跟住啲餸咧又係鋪到成個飯面都係非常之誇張。咁牛腩就係用咗一個柱侯嘅方法去煮啦，花椒八角味都非常之香嘅，同時間我亦都食到好多花椒八角添。咁但係咧我就略嫌佢個醬咧係較得甜咗少少，如果可以再鹹香味重翻少少咧，我自己會個人更加中意。咁富貴花就正正常常啦，冇話霎水霎到腍晒，所以咧食落去都仲係有啲咬口嘅。咁呢一個飯我覺得適合一啲譬如話一個人住啊，又唔想煮飯，買到翻去有菜有肉呢，咁就啱啱好啦。咁最後就試埋杯奶茶啦，因為跟餐有嘅。咁我覺得就係香同埋滑，但係呢就唔係好夠濃。如果再濃少少呢，我自己個人就會非常之中意。咁試完佢一中一西之後呢，我自己嘅個人感覺就係話價錢加埋嗰個味道份量方面呢，如果我係喺附近嘅話呢，我會再翻嚟買多次外賣嘅。仲有另外一樣嘢留意翻嘅嘢呢，就係呢度停車位係比較少嘅。如果嚟到冇位嘅話呢，咁就可能自己要諗下辦法啦。咁好啦，今日條影片就嚟到呢度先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如果係中意我個視頻呢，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